好啦，今日咧 Chilling Talk 咧，我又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蠟燭啊，其實能量咧，即係以我啊嚇，即係喺公司有時做嘢咧都悶悶地，同埋有時咧做到都好氣餒嘅。咁啊，有啲乜嘢係可以令到你提升成個間房啊，一個好細嘅空間環境裏邊，可以提升你個能量頻率咧，令到你個人係會諗嘢會正面啲啦，或者咧去做每一樣嘢嘅時候有嗰種嘅靈感咧就會出現啊，令到你打字都打快啲。係乜咧？就係蠟燭啦。咁啊，大家見到我其實呢幾集咧，我都有點住個蠟燭，呢個我自己整嘅。我唔知點解我由細到大咧就好中意蠟燭嘅。我覺得有一種無形嘅感覺啊，真係唔識解釋。即係譬如如果有嚟過我 office 嘅朋友都知道咧，其實咧我 office 啊，我學校嗰度咧都會咧擺啲蠟燭喺度，因為蠟燭佢嗰嘅個火啊，嗰啲光啊，令到人哋有一種好舒緩嘅感覺啦，好柔和、好輕鬆啦。咁同埋咧有種好浪漫嘅感覺。咁啊，此外咧佢亦都可以咧幫我公司咧係辟味嘅。有時可能啲 office 閂門閂得多，而家啲好多 office 都冇窗噶嘛。咁有陣噏味咧，咁我覺得咧蠟燭咧係有佢個功效嘅。咁所以咧我自己都有研究下點樣將呢個純天然嘅精油啦，咁啊同埋咧呢個蠟燭咧可以擺埋一齊嘅。咁而且亦都可以調配一下咧，係令到周邊嘅頻率亦都會係穩定啦。咁同埋咧每次同人哋傾嘢啊，或者係交談時都好愉快嘅。咁啊我就研製咗唔同嘅蠟燭。咁係咪話喂你所有蠟燭都係一定係超級頂級嘅？咁又唔係嘅喎。咁啊要睇因個人需要啦，因為點解咧？有啲係真係可能，喂我唔需要咩能量啊、頻率啦，我唔需要呢啲嘅，咁我純粹想有啲香味嘅，咁有嘅，咁我就會有呢一款咧，就係叫做昆定啊。昆定同昆山係兩兄弟嚟嘅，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噴咗呢啲嘅同財運有關嘅精油咧，咁如果有個蠟燭喺度幫我定下格，即係維持下呢個頻率嘅嗰個空間感咧，咁啊蠟燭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呢個功能喺度嘅。咁啊當然嘅價錢咧，亦都係比較親民優惠啲啦嚇。呢個都係賣138蚊嘅啫。咁so far我啲朋友都話個感覺好好，好舒服。因為有啲唔會話咁一齊噴嘅，佢即係純粹自己喺間房有一種叫做儀式感咁樣咧咁就會點呢個嘅精油，咁啊好香啊！點舒服法咧？我好難講俾你聽，所以你咪要買啦，係咪先？你要買你先知啊！咁138蚊，我覺得老少咸宜。不過喺呢個包裝上咧，我有啲想即係改解下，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而家諗住就改一個咁樣嘅樽咁樣樣啦。咁無論係咁嘅形態又好，咁嘅形態又好咧，都係叫做昆定嘅。咁啊，睇下大家到時會買嘅時睇下係會買邊一個款啦。